話明都唔係嗰個冇差佬㗎啦。我揸到200、210啊都。呢條路係直啊，還是有車有車標嚟嘅標咁咯。多唔多人揸嘅？哦。總之你見到好多嗰啲靚車靚車通常都喺度賣啲，通常都喺度賣。佢攞起，但係佢就話等呢度。咧，佢嗰種即等到個半咧，佢就有聲音嚟講啦嘛。你因為噴出嚟咁多有噴出嚟啦。但係冇乜特別嘅發覺，得個快電咁特別。定係歐洲嗰邊係嗰啲建築係靚㗎。休閒咯，即係你揸住個車仔喺坑仔度兜嚟兜去啲山路咁樣。我聽我朋友講話入啱，唔係咁啱我哋食過。俾咗你就肯定唔啱嘅。你唔食翻西餐就肯定唔啱嘅。法國食西餐。法嗰啲西餐特別啲啦，好特別係嗰啲嘢你知道。但係法國人都餐。即係唔係話隻牛扒咁簡單嘅，都食牛脷啊。但係啲條咧好似都香港。嗰啲肉係好細嘅，佢話嗰啲肉，佢冇咁大，冇美國啲咁大份嘅嗰啲牛排，嗰啲牛扒度。你條款啊嘛，因為要煮菜，因為有條箱。我啲牛扒。餐後就有成套流程咁樣走落嚟要。一定要按住個流程都嚟玩。都唔係一定。你去到啲細埠仔都係咁樣。嗰啲 culture 咁。即係佢係正常嘅，係食3個鐘頭嘅一餐就係咁嘅樣。你翻工即係翻幾個鐘頭先？係啊，好休閒，好舒服㗎真係，嗰度好舒服。一唔係做嘢嘅話，即係冇嗰啲，即係飲咖啡嘆幾粒鐘咁，啲人都係咁樣。如果飲啤酒咪得個咯，我得杯啤酒嚟㗎嘛。啊，對，得杯啤酒。咩？咁乜仲有嘛？tập quân đúng không? Con thích chơi không? Cảm ơn nha. Green Clock Tower. Gas Tower. Gas House. Every quarter.
都幫人拍緊係啦。就呢個，咁呢個仲有咧，咁拉應該呢個中神咗。3分鐘啦。你個鐘係得3分鐘啫，但係呢度過咗嘛？呢度你跟呢個鐘啊嘛，呢度你跟你嗰個啊。好。有酒啫，佢行，佢都要酒啫。A B 哥啦，係嘛？我一後先15分。係咪辣係咪烤嘅意思啊？係烤嗰啲就係有人特登烤。好似係噴好嗰啲出嚟。有冇聲喺度食啊？29，唔知堅唔堅嘅？咩29？咩意思啊？即係呢個鐘啊嘛？唔知呢個鐘肯定 off 㗎啦。如果呢個唔係得啦，好靚㗎，咁樣。啲司機呢樣嘢講咩話？講緣分先記得到咯，唔好。